恭喜你啊，何同學！你可以喺今屆嘅會考裏面咧係脫穎而出啦，攞到5星嘅成績。其實咧就今日特登請你上嚟啊，係想同下各位應屆嚟緊09年嘅考生啦，提供一啲成功嘅心得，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咧？其實咧喺今屆嘅會考入邊咧，我攞到5星嘅成績咧，首先都要多謝周 Sir 啦，仲有中文組嘅一班導師嘅幫忙啦。咁其實有提起心得咧，其實第一樣嘢咧，想同各位同學講咧，其實補習。其實我諗大家好多同學都會有補習，但係咧每堂補完習之後，你哋嘅筆記或者 notes 究竟會係選擇放埋一邊啦，定係會攞出嚟翻睇咧？其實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好啦，咁你喺其實整個備試嘅過程裏面啦，當然你話有冇困難啦？冇就呃人啫，一定有嘅。咁你喺面對困難嘅時候啊，其實你點樣解決咧？其實喺考試呢個我哋講緊會考生嘅 study leave 嘅時候咧，唔使翻學嘅時候啊，準備考試嘅日子咧，其實個困難都係有嘅。但係咧，我哋一路喺我補習嘅過程之中啦，其實除咗 keep 住有補習之外啦，另外咧我自己咧都會做一啲補習社提供額外嘅練習啊。其實我相信咧，同學咧勤力啲去做嗰啲額外嘅練習。我相信咧，補習老師咧，你做幾多佢都會肯幫你改嘅。所以咧，其實咧喺嗰個過程入邊咧，所有嘅中文科嘅導師都俾咗好多意見啦，同埋提示我啦，去幫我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去改善我自己嘅中文科上面嘅一啲唔好嘅地方啦。咁跟住，然後咧幫我可以更加對呢個考試咧更加做得更加好。嗱。我知道你係我哋 team 裏面嘅忠實 fans 啦，因為由舊年嘅summer啦，然後跟住 summer course 啦，然後跟住 regular course 啦、intensive course 啊，啲差唔多期全部報晒嘅。咁你亦對我哋對我哋中文組咧，應該認識咧都會比較深嘅。咁你覺得就話客觀啲去睇啦，我哋中文組裏面嘅教手法對你應付會考其實個幫助大唔大咧？其實喺嗰個教學方法上面咧，我覺得幾好嘅。首先咧，想同各位考生講下啦，嗰個教學方法上面，我覺得咧一堂一個堂一節入邊咧，其實有2個導師啦，周 Sir 啦，會再加另外一個助教咧。其實我覺得呢個模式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因為其實喺轉人嘅時候咧，其實對於我哋學生嚟講都可以叫做話一個其實時間唔係好多啦，但係其實我哋都可以 break 一 break， 去休息一下，係啦，我哋會review 翻我哋頭先嗰堂做咗啲乜嘢啊，嗰半堂教嘅係乜嘢咧？因為咧，其實周 Sir 嘅堂咧係好清楚嘅，每一個導師咧嗰半堂咧係會教一個卷嘅課題啦。咁今日咧就好多謝你上嚟接受我哋訪問啦。咁我哋期望啊，如果你嚟緊上預科嘅時候咧，可以將來有個更美滿嘅成績。好多謝周 Sir。好。